大家好，我係 Ramus 啊。今日我嚟到呢個青衣青怡花園，陣間會同大家睇一個3房單位嘅547尺。咁呢個3房單位究竟有啲咩咁特別呢？陣間我哋一齊再睇下啦。青怡花園位於青衣青綠街7至19號，發展商係長實，入伙日期係1986年11月。屋苑總共有7座，一共提供1520個單位，單位尺數係由343至547尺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到呢個單位，咁先睇咗個廚房先啦。廚房，廚櫃啊嗰啲都換過嘅，都有少少年代咁。咁業主應該佢喺度清潔緊啦。呢度預咗個位係攞嚟擺洗衣機嘅，有個雪櫃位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嚟到呢個客飯廳。青怡花園呢個單位咧，實用面積係547尺嘅。咁其實幾罕有嘅一樣嘢就係500零尺嘅單位喺市面上都幾難見到，係有做到一個3房套廁係啦。咁同埋客飯廳其實佢都唔細嘅。我哋而家睇睇客廳呢個位，其實佢可以擺到一張3人嘅梳化啦、電視櫃位啦。咁個廳大概係有頭先我哋度過嘅，大概有9尺長。咁嗰個樓底咧，大概係8尺10寸高。跟住我哋入嚟睇睇洗手間。洗手間佢就改咗做一個企缸。好啦，再嚟就第二間細房。細房都方方正正嘅。咁其實而家睇翻嗰個闊度啦，我哋可以打橫去擺一張床，個床都可以做到4尺闊嘅。跟住呢度仲有一個衣櫃位，可以擺衣櫃或者書台啦。窗台位佢都做咗個收納空間喺度喎。好啦，跟住就到第二間細房。兩間房差唔多大嘅，嗰個擺位都係好簡單，可以呢度做一張雙人床，單人床、雙人床都得。跟住呢邊擺衣櫃，亦都係啦，喺窗頭做咗個收納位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嚟主人房睇下啦。主人房比頭先嗰兩間房再大少少，同埋有個 L 型窗，咁個透光度都唔錯。主人房呢邊就通常會係呢邊擺衣櫃啦，牆身挨埋牆呢邊。好啦，咁喺呢邊中間可以做到一張5尺床都可以夠擺啊！大家可以睇睇，可以做到張5尺床3邊落床，咁算唔錯，真係500零尺嘅啫喎，呢度547尺。好啦，主人房都浴室，亦都係改咗做企缸嘅。好，咁我帶大家參觀埋嗰個景觀。單位佢係望外園嘅，咁向翻自己屋苑本身嗰個泳池啦。下面有啲園林咁樣嘅景色。兩間細房亦都係一樣。好，最後到個廳。其實3間房同個廳望嘅景色都係差唔多。我哋而家喺客廳梳化位呢度望翻出去，一樣係望到個泳池園林。咁佢喺飯廳做咗個對流窗添嘅，咁變咗可以兩邊開窗通風。好啦，咁我就介紹到嚟呢度。
青怡花園周邊嘅配套都好完善㗎，對面就係青衣市政大樓。市政大樓一共有3層，地下係街市，一樓係圖書館，二樓係室內體育館。附近仲有呢個青衣運動場同埋青衣泳池添。當然唔少得仲有青衣公園啦。青衣公園總面積有7.09公頃，裏邊有網球場啦、小型足球場、籃球場，同埋有幾個兒童遊樂場添，仲有一大片草地。放假嘅時候會有好多人喺度野餐、影相、聚會啊！由青怡花園經青衣公園步行去青衣港鐵站，大概只需要10分鐘左右。好啦，今日我嘅介紹係咁多。如果各位觀眾有興趣參觀我嘅單位，歡迎隨時 PM 我，記得俾 like 同訂閱啊！拜拜。